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今集圓圈啊！我係主持可樂，我係泥菩薩啊！我係陳孫啊！當乜嘢？好啊！大家今集咧係一個特備嘅節目嚟㗎，突發嘅圓圈集數。點解咧？我而家錄音嘅時間係2019年8月17號星期六啊！咁乜特別啊？咁點解咧？因為有個預言家嘅預言就係話喺2019年8月19號星期一咧係會有強颱風出現嘅。係咩？強颱風、係啊山竹定係天鴿？係啊！咁我哋首先講下呢位預言家係邊個咧？就係我哋好熟悉嘅 partner。之前我哋記唔記得某一年即係5月23號，記唔記得我哋曾經預言過嗰個巴西預言家係啊，話有中環大地震喺呢個香港發生啦。咁啊好嚴重嘅地震啦。咁我哋當時又好仲話5點鐘啊嘛。唔係朝頭早9點。朝頭早9點。係啊，朝頭早9點就係巴西預言家朱塞里諾教授啊嘛。震咗你唔知啫。係啦，我哋嗰陣時都話㗎啦，好難好難震，可能係個形式唔同，就諗住我應該係個股票震。點知嗰日股票先跌咗喎。個市係跌咗嘅，跌咗幾多先？都幾百點到啦。咁都叫多。係啊，都跌係啊，到。雖然大市嘅波幅大咗，但係都叫跌啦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咧，香港係冇地震過嘅，咁可能我都當佢中一半啦。我覺得有人中㗎，因為嚇到我心震啊！咁你係咪請咗假嚟菩薩嗰日？哇！即係幾大個原因？係啊，可能就係香港人啊，深圳啊。好啊，咁跟住咧，佢又嚟咯喎嚇，雖然嗰次都我當中咗呢個金融地震啦，咁啊，今日佢講呢個就係話喺。咦，又嚟啦！又嚟啊！又嚟講下，咁我哋都提下各位啊嘛。呢啲嘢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。但係2日後發生啦，咁梗係。係啊！前後1-2個都有。咁我報告下呢排香港有邊個有颱風先啦。好啦，第一個就係應該係8月11號嘅，叫做颱風利奇馬。呢個好勁啊！呢個好勁啊！係啦，咁佢吹襲咗呢個長三角嘅，登陸咗喺浙江台州溫嶺，咁令到浙江啊、上海、蘇州等地就有好大狂風暴雨啊、山泥傾瀉、水浸啊。咁喺浙江省目前有32個人，即係喺當時喺11號嘅時間嘅消息就話有32個人死啦，16個人失聯，同400萬人受災㗎。係啊，好臨海地區有好多都個洪水嘅高位都超越咗歷史最高位㗎啦。咁嚴重㗎呢個利奇馬。咁跟住嚟講喺8月14號又有另一個。係啊，我係咪嗰個羅莎啊？去咗日本嗰個啊？係啦，冇錯啊。又係好勁啊！呢一個。咁呢個我睇翻新聞就話去日本雖然佢由強颱風變做颱風級別啦，但係佢仍然都即係喺日本登陸啊，都為嗰個地區帶嚟好多天然災害啊咁樣啦。咁究竟8月19號會唔會真係突然間有一個咁嘅颱風出現啦？咁其實會話係咯，有冇形容過個點樣咧？強度嗰啲咧？好啦，咁佢用英文寫嘅，咁我英文麻麻地，我翻譯咗去做中文先啦。咁佢話澳門、香港、中國、台灣、菲律賓會面臨一個好巨型嘅颱風，叫做有名嘅喎，係啊，個英文名叫做 Mahona。咁佢話呢個名可以改變嘅，咁可能係啲颱風命名可能突然間會改變，叫 Mahona 嘅颱風，喺呢個8月19號2019年，咁會導致咧好多嘅破壞啊、死傷啊，同埋個風速係超過350公里嘅喎。阿神算呢啲咁嘅。其實係咪嚟咗㗎啦？可能利奇馬調翻轉就係叫馬奇利咧。Mahona。咦係喎！
但係佢冇吹襲到香港，佢吹襲咗係喎，去咗中國啊嘛，嗰個颱風喺可能發生咗咧，你知啦，有少少時差啊，時差嘅嘢就同埋我哋吹得咁大咁，吹快咗噶嘛。同埋好似so far天氣報告都就係話呢幾日有雷暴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喺我哋而家呢個 moment 錄緊嘅時間，我哋睇翻天文台，佢都話只係話落雨啊，有啲大雨啊、雷暴警告啊、黃雨啊。仲有咧，就有個叫做咩叫柯瑪沙係嘛？我先去日本嗰個羅沙嗰羅沙啫，咁我以為有個馬字添。係啊。你知啦，好奇怪噶嘛，通常你差唔多個字有個音樂檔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點解要咁突發咁樣就錄多集圓圈同大家講下就？以後睇下咧，因為星期一就係啊19號咯喎。阿黎慕曬，你諗住放請假？你諗住放明假？我係泥菩薩係經唔到風雨㗎。風雨。自身難保嗰啲係咪啊？自身難保啊！真係啊，所以哇有得天文台有冇有風打過嚟啊？應該就冇啦嚇。聽講有。係啦，咁佢講完之後咧，就突然間喺個咧呢個南太平洋形成，即刻形成，跟住全速吹過嚟啊！因為通常形成去到嚟到都有翻咁打。係啊，嗱，但係網上流傳呢個巴西預言家李諾教授佢講嘅唔係呢幾日講㗎啦，好幾個月之前已經講咗㗎啦。咁但係只不過我突然間見到我跟得唔係好貼咁啊，而又差唔多接近呢個日子啦，咁我嗱臨做翻呢一週啊。其實真係可以好快，佢話佢時速350km， 咁即係話如果佢真係咧。而家形成真係星期一可以到嘅喎，一架飛機，突然之間諗一架飛機通常係飛幾多 km 嘅？係咪有一架飛機？會唔會叫好快啊？呢個350公里，個風速個力度啫，同佢自動速度係兩樣嘢嚟喎。OK 好意思啊！果然陳雪係有科學嘅頭腦即係我係腦嘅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完全唔曉嘅。你開把風扇唔喐都會好大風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仲諗住咁樣會350好快就會到先，吹咁嚟。你真係好期望放假啊！真係。咁所以呢幾日咧都應該會有狂風大驟雨㗎啦，所以都應該記得帶遮啊，各位出街。你仲要雷暴添啊，小心啊！咁但係姑勿論點都好，點解除咗我哋須知暫時呢個 moment 冇都要提下大家咧？根據呢位巴西預言家啲手勢，由嗰次5月20幾號話地震冇，不過係金融地震，會唔會仲第啲啊？會唔會嚟多鋪冇颱風？又係金融地震，一開始又跌，特跌800至1000點，會唔會係咁樣咧？真係唔知。嗱，我哋都係叫咗捉到路，我都覺得佢講緊颱風應該冇颱風，應該星期一開始跌，港股應該可能跌800點當應數。350啊！350公里啫，而家350點。係啊，唔夠勁啊，起碼有350乘3，1050啦，唉。咁我哋會唔會咧？都少啫。呢個禮拜一就知啦，咁所以大家拭目以待。如果調翻轉喺我哋錄完呢一集出完街之後，即刻有颱風啦！天文台話突然間有颱風會預計吹襲嘅時間，我哋會撐咗條片佢啊！唔係大家要小心少少啦嚇，防範下啦嚇，明唔明白？好啊，咁拭目以待啦！究竟禮拜一究竟係打大風啊，定係金融市場打大風咧？都係要請定假先。或者神算會孤張旗子落去咧？我成日覺得佢對呢啲香港亞洲局勢嘅地區嗰啲語言咧，就好似有啲失準。唔係有啲弦外之音。唔係，我懷疑喺巴西太遠啊！個距離太遠咧，有時差。佢中文嘅時候有少少唔同咧。唔知啊，呢個真係。一個東一個西，真係唔同嘅。真係唔知啊！真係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呢度啦，咁就係拭目以待啦。咁我哋遲啲賽後檢討啊，下集檢討啊嚇。OK，好，拜拜。